醫生，我想問下你啦。其實我哋今日嘅主題就係呢個慢性阻塞性肺病啦。我覺得咧，我自己少聽啲嘅。係啦，其實究竟係咩嚟嘅咧？嗱，其實慢性阻塞性肺病咧，我哋簡單叫做慢阻肺病咧，都係一個好常嘅呼吸道疾病嚟嘅喎。咁通常咧，我哋講慢阻肺病咧係有兩方面嘅。第一就係肺氣腫啦，第二咧就係慢性支氣管炎。嗱，通常如果病人咧如果有肺氣腫嘅時候咧，即係話佢啲氣管啊，去到末端嘅時候，嗰啲肺氣泡咧受到破壞啦。咁於是咧，佢哋令到可能例如提供氧氣啊、帶走二氧化碳呢個情況咧，佢哋會損傷咗啊。另一樣嘢啦，因為如果病人如果有慢性支氣管炎嘅話咧，即係氣管長期發炎，咁亦都會影響咗咧佢個肺咧作為一個氣體交換嘅情況嘅。咁當然啦，無論係慢阻肺病係邊一種都好啦，因為佢個肺組織受到破壞咗咧，咁所以咧佢無論我哋個藥物上用到幾好都好啦，始終佢個肺功能啊都係會受損咗咯。咁呢個慢阻肺病咧有啲咩病徵咁？係咪係咁咳咁？嗱，通常嚟講咧，慢阻肺病最常見嘅病徵咧就係有咳啦、有痰啦，咁同埋會氣喘。嗱，咁當然啦，氣喘嘅情況咧都要睇翻咧佢嗰個慢阻肺病嘅嚴重程度啦。有時啲病人如果去到好差嘅時候咧，即係可能坐喺度啊，喺屋企咧都會覺得氣喘咧，甚至可能要用呼吸機㗎。咁其實我成日聽啦，即係呢個食煙咧同呢個病都有好大嘅關係啦。即係好似好多人就會譬如多痰啊，咁又咳咁樣咧，就已經係咪就代表有呢個病咧？定係其實都係其他嘅呼吸系統嘅疾病？嗱，其實好多人咧食煙咧都特別會多咳同痰嘅，所以好多時咧佢哋都會咧忽略咗呢啲病徵，以為自己因為我食煙先係咁嘅啫。咁但係當如果咳啊、痰啊，甚至氣喘嘅情況咧維持2個禮拜以上嘅話咧，咁我哋要小心咧，佢真係可能有呢個慢阻肺病咧，就要盡快睇醫生㗎啦。我諗一個問題就係關於即係維他命嘅嘢 ，Cindy 啊，即係你有冇聽過咧吸煙人士咧，佢哋維他命 E 嘅水平比較低，會唔會因為咁樣而導致到佢哋即係有啲肺病嘅問題咧？因為當人吸煙嘅時候啦，體內咧就會產生大量嘅自由基，就增加呢個氧化嘅壓力，咁從而咧你嘅抗氧化物啦，尤其是係維他命 E 啊、C 啊呢一類咧，佢哋嘅消耗會大咗啊，咁所以其實咧即係真正令到有呢個致病風險咧，就係吸煙呢一個不良嘅習慣影響多啲嘅。另外我想問下陳醫生啦，咁其實好多吸煙嘅人咧就淨係關注會唔會有肺癌啊咁，如果有慢阻肺病會唔會去演變成為會變咗肺癌嘅咧？因為其實全部嘅原因咧都係為食煙啦。你知食煙裏面咧，煙裏面好多嗰啲有害物質咧，除咗會破壞個肺組織變咗慢阻肺病之外咧，其實佢都會增加佢患上癌症嘅風險嘅。咁所以個病人一有咳啊、有痰啊，如果佢有食煙啊、氣喘嘅話咧，我哋一定要同你做深入嘅檢查咧，睇下佢會唔會有慢阻肺病啦，甚至會唔會係肺嘅腫瘤咯。我想問翻陳醫生啦，咁其實係咪即係點解吸煙係會導致呢個病嘅咧？嗱，其實煙你知啦，裏面好多有害物質啦。其實燃點香煙嘅時候咧，其實好多化學物咧，其實都係對個肺咧係會有損傷嘅。損傷咗之後咧，仲要係呢個係唔能夠逆轉嘅情況嚟㗎。咁所以通常咧，我哋見到咧慢阻肺病嘅病人咧食煙啦，同埋通常都係上年紀食得煙越耐嘅人咧，越容易有呢個病咯。咁呢個慢阻肺病，除咗你頭先所講，哇要咳啊又成，有冇其他嘅併發症？嗱，咁通常嚟講咧，就要睇下佢個病情咧有幾嚴重啦。嗱，常見嚟講咧，我哋見慢阻肺病最多人咧有個併發症就係肺炎啦。因為你知啦，佢個氣管咧長期發炎啦、阻塞啦，佢一有細菌感染嘅時候咧，其實就會令到肺部嘅組織會更加破壞。咁所以我成日都見到病人啦，如果你發現自己啲咳啊、痰啊、氣喘嘅情況係差咗嘅時候咧，就記得盡早揾醫生睇啦。嗱，另外啦，心肺相連啦，如果個病人長期咧個血氧都係唔夠嘅話咧，都會引發心臟病嘅喎。例如常見嘅，我哋見到例如有啲心臟衰弱啦、心肌梗塞啦，或者咧心跳紊亂嘅情況咧，都好常見嘅。嗱，去到一啲情況啦，啲病人如果個病情真係好嚴重嘅時候啦，有時咧真係會影響到工作嘅喎，同埋咧可能對社交都要受影響嘅時候咧，我哋見到嗰啲病人咧都會有啲情緒嘅問題㗎。係，我突然間諗起就係，即係我身邊嘅人咧都有人食煙嘅。如果即係我食二手煙啊，即係呢個慢阻肺病，我自己都會唔會好易會有呢個問題㗎？嗱，當然啦，直接食煙嗰個咧，佢嘅影響係會最大嘅。咁但係如果你長期吸入二手煙，例如有時係屋企人食煙嘅話咧，其實佢哋患咧呢個慢阻肺病嘅機會都會高好多㗎。咁除咗其實食煙或者係吸二手煙啦，有冇啲其他因素、啲原因啊，可以導致有呢個慢阻肺病嘅？嗱，其他因素例如有啲人嘅工作啦，例如佢成日可能會吸入啲化學物啦、粉塵啊、啲煙霧嘅時候咧，都會令到佢哋容易有慢阻肺病嘅。嗱，遺傳咧喺慢阻肺病會比較少啲嘅。咁但係如果有啲病人如果佢本身咧嗰個抗膽物質嗰個酵素係唔夠嘅話咧，都會容易有呢個病咯。醫生啊，你有冇即係一啲嘅深刻啲嘅個案係有關呢個病嘅咧？
嗱，其實咧，我最記得咧有一個病人男士嚟嘅，咁佢40歲到嘅啫。咁咧其實佢一向身體都好健康嘅，不過佢有個好唔健康嘅習慣就係食煙啦。咁去到佢嚟我睇診所睇嘅時候咧，佢嗰時40零歲啦，佢已經喘得好緊要。咁其實佢個病人啊都有咁嘅情況，我哋都會估佢哮喘啦。咁點知我哋同佢做咗啲檢查嘅時候咧，發現原來佢有啲好差嘅，已經去到好後期嘅慢阻肺病咯。咁我記得佢嘅情況咧，直頭要除咗用一啲要最好嘅藥物之外啦，甚至我哋後尾咧都要搞個氧氣機喺屋企咯。係咪想睇翻我哋嘅足本內容呢？咁就記得上翻去我哋開嘅 app 嗰度睇翻重溫啊！